知有冇影緊喎。望下你嘅右手邊，你嘅右邊，睇下個景色。你嘅正前方就係景賢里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古蹟嚟㗎，係啊。司徒拔道上，9拍呢度，9拍，9%，係。好啦，最斜嗰啲過咗啦。係啊。睇出邊個景幾靚，會前啲，未到。係，直去。
唔係，唔係，再前啲，呢度好多人㗎。直上。呢度3%咋？最斜嗰啲過咗啦都話。過晒啦。即係嗰啲長命斜過晒，一陣有啲短斜嘅。係。好辛苦啊！慢慢啦，唔好一下子爆上去。前邊路口等啊！前邊路口等啊！咁啊，Wally啊！上到呢度咧，140幾心跳，哦，誇張。
我頂籠160，我要停，就要收腳㗎啦。個火數唔係個揦嘢㗎啦。斜路咧 keep 住10零咯，10幾速度咁行啦，暫時13、14。係咪直上啊？我都唔知係咪直上，我都未踩過啊！食上先啦，唔理佢啦。應該係直上啦，黃竹坑、黃泥涌嗰邊上啩。去啦嚇！睇埋翻車先，穩陣啲啊！係咪先？沿住都係一條路啫嘛。我知，穩陣啲啦。嗰度好斜添喎，嗰度我見到。嗰度好鬼斜啊！呢度係黃泥涌塔道，而家由呢條黃泥涌塔道上，呢條馬路就比較窄少少。哇！個大車過幾驚啊！驚到我啊！呢條路好爛啊！咁大個窿嘅，哇！都好多大車，都驚驚地啊！好貼啊啲車！哇！好多樹葉啊，埋得滯又好易跣胎啊！今日好熱啊，好辛苦啊，踩得。
呢條真係長命斜嚟喎，好鬼長啊！辛苦。我上咗先啦，叫佢停車，停車先啦。好辛苦啊！堅持，堅持住，好，好。跟咗，堅持，好。我記得好似係有㗎。呢度就再上去上唔到啦，要俾錢嘅呢度。我直情係一定呢度啫嘛，係啊係啊係啊。